今日咧係1月18號，2026年。我哋今日嚟睇呢個咧係雅居樂鎮華路呢個片區嘅陽光別墅連排中間位，一樓有個廁所。依家呢間屋係全部重新裝修嘅。以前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廚房嚟嘅，呢個西南廚向。依家晏晝嘅1點半到2點鐘呢段時間，咁咧呢度餐廳位置咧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比較適合於度假咯。如果你上嚟長期住嘅話，要炒啲嘢嘅話，可能就開放式廚房冇咁有口咯。呢啲櫃全部做好晒㗎啦。咁我哋嚟到呢一邊咧，可以睇到呢個最細嘅連排別墅嘅中空大廳。呢一種屬於係比較細嘅連排別墅啦。電視啊、櫃啊、梳化啊，全部都配好晒啦。你睇下上面個窗都非常之靚。咁呢個位置咧，以前係一個即係陽台位置嚟嘅。移咗拆，依家係拆咗呢個門，然之後將個門移咗出嚟呢度。咁後花園啦，全部硬底化咗噶啦。你睇下種咗啲花都好靚。呢個業主非常之識打理。依家係重新裝口修，未入住狀態。出邊咧係鎮華路嚟嘅，鎮華路，但係唔影響，因為佢做咗呢個玻璃門。玻璃門嘅話，一關咗之後咧，佢就會好靜噶啦。OK，我哋上到二樓，二樓咧有一個公用嘅衛生間。馬桶設計乾濕分離。呢邊咧就係西南朝向。你睇下呢個房幾採光幾靚。呢個櫃訂製嘅櫃全部做到牆頂㗎啦。所有個房都做好咗櫃，而且有新嘅空調。3樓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設計啦。呢張床2米，唔係1米8就2米㗎啦。訂製嘅櫃，呢個質感都幾好嘅。你睇下，因為重新裝修好咗就係唔一樣。比以前睇嗰啲標裝會厚好多。哇！你睇幾正，而家陽光新嘅空調。呢邊咧仲有個陽台仔，呢個陽台仔都有10幾20個房㗎。呢度係鎮華路，呢個名門別墅百里山，然之後落丁山。呢個花園幾靚，大概就係咁嘅樣啦。127平方，有建築房產證上邊。依家售價係223萬。